你仲要又食煙又講粗口，人哋都冇呢啲習慣嘅，咁人哋肯定會有意見噶。有意見你想喺度住嘅你就改，你唔改嘅你就搬出去租屋。其實出去租屋係最好嘅，同埋一齊住口同脷咁親，口同脷親係已經係咩話，都會咬到啦，係咪？其實同埋一齊住係唔應該噶。而家咪搬咗出去咯，唔喺度。咁你話你細佬打咗你弟婦喎？喂，咁嗰個細佬係被有啲呢樣嘢係咪唔啱？你啱你先係你先話踩完姨姐出嚟，你跟住又話打嫂，人哋話你啫喎，你喺人哋度住喎，話你喺我度住，我仲要俾你打，咁仲算一家人啊？我想問下你個人打嗰個我想問你個嫂定弟婦啊？有冇報警？弟婦啊，佢咪趕咗有冇報警啊？有冇報警？個細佬個女朋友出去咯。有冇報警啊？係應份嘅，講喺度鬧啊嘛，鬧咁。你有冇理解啊？而家問你啊，你有冇你個弟婦有冇報警啊？你講。唔係啊，即係之前咁。你連翻上嚟啊！連翻上嚟啊！開心啊！開心！我喺度啊，佢跌咗落去咋？佢嗰個人又開心啊！你開心啦，佢又開心啊！你可以倒數第一咪開心，你打個1啦，我連翻你上嚟啊！開心！佢唔覺得開心啊！開心啊！唔係佢係我就係話隔離佢有人喺度講嘢，佢應該係經常入嚟聽，或者佢家姐入嚟聽嘅。即係佢唔夠你開心啊！成家人都好，肯定唔夠開心啊！開心，我自己開心噶我。你多佢一個開心，多兩個開心我早上瞓醒咗飲茶，我砌長亭翻住，煮完飯食完飯，跟住聽下小圓直播，我諗住幾開心。我生活覺得唔知幾寫意。我嘅又唔使打卡。呢個開心連得到你啊！開心啊！你上嚟啦！係小娟姐，我都有聽下你直播間嘅咁樣。咁我呢個細佬咧，而家情況咁樣，我話叫佢嚟我表院，即係經常幫人即係解決問題。唔使點樣啦，咁你直情講啦。咁而家你嗱，你見唔見到有咁多評論員上嚟講係咪家姐？咁你覺得正唔正常啊？你個細佬嗰間屋係人哋嘅外父買俾佢哋兩公婆嘅。咁你作為細佬，你應唔應該入去住咧？我覺得冇乜嘢啊，即係一家人。姐姐，呢個係你覺得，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呢個係佢婚前嘅財產，係個老豆老母買俾佢嘅。哎呀，我弟婦都唔介意咯。你置入嚟。咁依家你弟婦就介意，講個走有咩問題？間屋係我嘅，我唔俾你住有咩問題？你住我屋企有守我規矩。你知啫，我弟婦好似而家到性情變咗咯，所以我而家我變你老母咩變？我問你，你個細佬有你細佬冇？你個弟婦有冇報警？嗱，你勸你老母啊勸！呢樣嘢唔係你嘅。我問你啊，做咩咁講？我問你啊，你打咗人，你打咗你個弟婦，你弟婦有冇報警啊？你到底點樣？咁後尾講咗出去。聽人講嘢嘅啫你。唔係我等我問佢先。你係咁樣係咪？你而家咧，你個弟婦係趕咗佢哋出去係咪？係啊，咁佢趕咗我細佬個女朋友出去，咁哎呀，我呢個細佬佢都有6000蚊一個月嘅，咁諗住6000蚊俾2000蚊佢出去租屋咯，係嘛？咁啲錢啊！我點解要我俾共同財產俾你出去租屋啊？我點解要俾錢你啊？我嫁你，我已經乜嘢都冇預得起，我點解仲要我同我老公嘅共同財產？點解要俾你啊？咁然之後點啊？然之後點？你講俾我知啊！叫你就啱咗清清楚楚，我哋屋企係咁個環境嘅喎。嗱，人哋知道。咁人哋先走嘅環境，但係人哋冇應承照顧養你成家嘛。點算養成家啊？咁一家人住埋一齊，開開心心食餐飯又幾多啊？係咪？你開心人哋開心冇所謂。我呢個細佬佢都唔容易噶嘛，而家啱啱出嚟，咁我哋照顧一下佢。所以底有睇車㗎。細佬佢係咁諗㗎。嗱，咁啱啱出嚟，咁啱啱出嚟，未企穩隻腳，咁夾翻齊你女朋友啫，就鳩痕啊！咁點啊？咁好唔容易出嚟，咁交翻個女朋友，咁都唔容易噶嘛？咁我哋應該即係多啲幫襯下佢噶嘛？咁幫襯埋你幫啦，咁點解要個弟婦幫啊？我就想問，點解阿姐姐你唔俾2000蚊你個細佬嘅？都話咯，我又唔係好即係唔係好做得㗎，我即係有啲身體方面有啲唔係。你身體方面有啲咩？咁你又唔俾？點解要你細佬嘅？我而家我都嫁得好窮啊！啱先我細佬都有唔少嘢。大家啲窮嘅時候，咁你細佬咪翻間舊屋嗰度住咯，非要喺阿嫂嗰度住嘅咩？其實出去住已經好難㗎啦，住唔到人㗎，小娟。嗱，好啦，你講住唔到人係咪？咁點解城區有啲幾百蚊嘅屋，你哋唔去租啊？哎呀，啱啱出嚟嗰時啊，咁樣係好見外㗎嘛，諗住我咩叫見外啫？咁死啦！點解唔介意細佬住你屋企嘅？係嘛？點解唔介意細佬住你屋企嘅？嗱，姐姐，如果我問你啊，如果你咁點解唔介意咁等細佬住你屋企啊？嗱，我哋都話我屋企我都嫁得好窮㗎，我都好艱難㗎。咁你到底點㗎？難就冇見咁多啦。又剩啊！哎呀，我而家我都有病過啊！我而家即係生咗幾個女啊！我有一次啊，仲大出血啊！我身體又唔好㗎。我而家你而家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
我有4個咯。嗱，姐姐咁樣咁家庭冇點解仲生4個小朋友啊？你點解咁窮咗生4個啊？係啊，生幾多個係佢自己嘅事啦。前面3個係女嚟㗎。嗱，姐姐3個女嗰時你嘅皇位啊？你嘅皇位定有幾百億家產要等繼承啊？揾到自己生個仔。我真係唔知道你點嘅姐姐，你咁姐姐我艱難，就鬥廢你啦。你咁艱難，你仲要你仲要生4個，咁你後尾點啊？斗個細斗個細點講啊？斗個叫姐姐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哋農村人，我哋嗰度冇個仔俾人睇唔起㗎嘛，點都要生翻個仔啦。你話係咪？生翻個字都定先，人哋先生個字都定，跟住有100萬分啊！咁好啦嗱，咁你越窮就越見鬼啦！而家咁樣啦，咁你想點解決啊？咁佢老婆趕咗佢出去，咁你等我睇睇先。老婆趕咗佢出去，咁你個細佬每月俾2000蚊佢，係咪俾你個弟婦知道咗？係咯，佢咪知道咗咯，知道咗佢咪入囚咯。嗱，姐姐，點嘈？你講。佢話要我細佬俾翻個工資卡佢喎，咁樣。以前啲工資卡唔係放喺你細佬嗰度嘅咩？唔係放喺你弟婦嗰度咩？唔係啊，咁我弟婦佢咁有錢，佢做咩要我細佬個工資卡啫？佢屋企嘅大把錢係咪啊？人哋大把錢呢㗎，銀行都大把錢啊，姐姐。係啊，銀行大把錢你唔會攞。咁都得啊？咁首先佢啲錢點使啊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姐姐我講就俾先。 2000蚊啊媽，你細佬2000蚊細佬就俾點使啊2000蚊啦，家姐啦。嗱嗱，6000蚊先分開啦，平分。俾嗱，一個個問埋佢啦，等佢出聲。嘛。我問你，咁佢個6000蚊點使啊？平時你一個個嚟講，個6000蚊點使？你講俾我知。咁咪就係俾咗2000蚊，佢細嗰個細佬之嘛。咁仲有4000蚊咧？你有冇借過啊？唉，平時咁阿媽唔要俾啲咩？阿媽又俾啲咯。咁你使唔使借啲啊？你4個細佬哥。咁有時又俾啲我嘅，講真嗰句，我個細佬係幾好嘅。所以我咪話啦，6000蚊嗱，俾2000蚊細佬，俾2000蚊俾你，俾2000蚊阿媽，仲有交定咩？咪食老婆咯。我細佬真係幾好人㗎。嗱，姐姐我講你知啦，我哋一家人講你知啦好照顧㗎。姐姐，其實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兩句，姐姐？啊，你講。第一個，你呢個細佬娶到呢個老婆咧，其實你哋屋企真係燒高香，即係可以即係變上喺。即係佢身雞變鳳凰，飛上枝頭當鳳凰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俾你全家人咁樣搞散。嗱，你細佬你個弟婦遲早都同你細佬離婚，你就冚家都翻去緊間屋嗰度。嗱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嗱，講啦，而家我個弟婦佢就係話要同我細佬離婚咯。係啊，所以你咪好快全家都翻去舊屋嗰度住咯，就係你哋搞出嚟嘅。你係啊，你哋而家舊屋我弟婦其實唔係咁樣嘅人嚟㗎。我講你知啦，係你逼㗎。呢啲嘢係你哋逼出嚟㗎。我想俾手講句話，講其實佢介入咗我咁，介入咗我哋個家庭，唔係同我哋一齊分擔。阿姨啊，你講啊，香港妹。阿姨，你咪好插嘴，我問一下你，你身體係咪唔好啊？係。屋企係咪好窮啊？咁你應該叫你嗰個最細個細佬過去照顧你啊嘛，幫你湊埋小朋友啊嘛，傻豬嚟㗎！你叫你細佬過去住啊，照顧一下你啦。牛高馬大咁樣，應該要照顧你啊！小朋友啊，我間好細㗎，我細叫佢打地鋪咯，佢咁後生唔驚風濕㗎。還有咧，哎呀，未好錯，我仲問一句啊，你呢個抖音號係你嘅定係你嘅細佬㗎？細佬。乜咁陰毒嘅？而家連上嚟話個老豆走咗，個名叫開心。20幾年啦，廿幾年啦，我細佬之前都唔開心㗎，咁近排咧，唔係啊，你叫你細佬過去照顧你啦，係咁樣，我落咪啦，拜拜。咁而家佢係嘈到離婚係咪？係咯，我做咩個弟婦做咩而家變成咁樣嘅？我就諗嗱，姐姐我佢仲死諗住做咩變成咁樣？因為個弟婦唔想再貼你哋屋企啦，係嘛？我啱先，因為咁佢係因為咁樣㗎，小婉姐，我講俾你聽先。聽埋佢先，你講。佢係咁樣㗎，即係哎呀，我個家庭有困難啦，咁我個老公咧就諗住去搏一搏啊嘛，搏一搏家庭好過啲啦。點鬼知我輸咗10幾皮喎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個腦真係生草嘅姐姐。摸個頭就變咗單車。咁唔係啊，我覺得呢個啊，你自己嘅心理都有問題，姐姐。唔係啊，咁個個都係咁樣啦，咁我哋日做夜做都係咁樣，咁我個佬就諗住，哎呀，咁搏一搏嘛，咁容易搏一搏，有摩托啊，我同你講去搏啦。我同你講一個問題，姐姐喺度咁辛苦啦。即係運氣唔得啊！我同你講一個問，我同你講一個字，窮係有道理嘅。係啱聲。窮真係有道理嘅，特別係你咁窮，你真係有道理嘅。你自己作為一個女人，你自己個老公。